大家好，今日我會分享一個清湯牛腩。今日我用嘅係牛坑腩，佢個肉地比較嫩啲，而且好容易炆得腍。準備一啲蔥同埋薑片。依家將啲牛坑腩出一出水，凍水放入牛腩，再放入準備好嘅蔥同埋薑片，冚住個蓋啦。滾起之後，我大約滾佢10分鐘。呢個時候準備一啲香料。香料好簡單啦，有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鹽啦、冰糖、果皮、香葉同埋一啲薑片，仲有幾粒嘅蒜頭。依家浸下塊果皮先。咁呢邊嘅牛腩呢就滾起咗啦，我大約係會滾佢10分鐘左右啦。咁將啲牛腩入邊嘅血水呢逼晒出嚟啦。咁一陣間沖洗乾淨。果皮浸軟之後呢，用把刀輕輕將果皮入邊嘅白色嘅膜啦刮咗佢啦。啲牛腩已經煮咗10分鐘啦，我依家會將佢夾起嚟啦。夾起之後呢，將佢沖水啦，沖洗乾淨，洗晒啲泡。咁然後呢，我會用一個香料包裝起啲花椒、八角同埋桂皮。燒熱一個鑊啦，鑊熱咗之後放1湯匙嘅油、蒜頭。仲有薑片，慢慢爆一爆佢，將薑味同埋蒜味逼出嚟，直至到有少少嘅金黃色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加入8杯到10杯嘅熱水，放入所有嘅牛腩。放入果皮啦，再放入頭先準備好嘅香料包。咁我係忘記將香葉放埋入邊嘅，咁依家將啲香葉放埋落去啦。一大嚿嘅冰糖，1湯匙嘅鹽。水嘅分量呢，就係浸過晒所有嘅材料，多一啲啲就可以啦。冚住個蓋，大概煲個半鐘左右。1個鐘頭多啲呢，啲牛腩已經變得好腍啦。湯汁亦都收乾咗少少啦。我會留多一啲嘅湯汁浸住佢，咁樣啲牛腩先唔會太乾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你就可以拎上嚟啦，切片啦，咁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咁啲牛坑腩呢，切咗片之後呢，就可以點辣椒醬或者麻醬嚟食啦。如果你煮湯粉、湯麵嘅話，放落去都係好好味噶。咁少少嘅提示啦，特別係炆牛坑腩，唔需要炆得太耐啦。咁差唔多嘅時候，你一定要試一試佢嘅口感啦。如果炆得太耐嘅話，佢會爛晒，就冇晒口感噶啦。今日嘅清湯牛腩就完成噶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希望你哋都試下做啦。如果你喜歡嘅話，可以訂閱我頻道，我有其他嘅菜式。多謝你哋今日嘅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。